佢哋再做多次消極之鬼。你一聽到個名，大家會俾錢買飛嘅，大家想睇嘅係因為消極之鬼呢一個名啊嘛。嗱，消極之鬼2呢個名係 AI 俾你嘅。我希望喺我今年裏面要贏 AI，我可以同佢 battle。可唔可以而家直接就同佢 battle 啊？幫我諗一個新嘅戲名。當然可以啦，怨靈迷宮、心魔之題，乜叫鬼魂因啊為消極之鬼啊嘛。？Damn！佢係喜劇嚟嘅。我聽講係要同 AI 講唔該係會好啲㗎。好，咁使唔使請我飲嘢啊？第一，所有香港觀眾都係會買飛嘅。鬼馬大作戰 ，Welcome to the 80s。呢一個目前為止，我覺得係最高級㗎呢個名。開啊！低級鬼魂，高級笑。幫我諗更加好嘅戲名，逗號唔該。即係你要有禮貌啲睇下佢會唔好。咁新嘅戲名咧，可以招聚匠人嘅精神同埋喜劇元素㗎。第一個匠心搞笑工程，不完美的匠心，匠人打工日記，消極匠人俱樂部，爆燒匠人傳說。Until 我哋諗到一個更加好嘅戲名，如果唔係，即係唔會就咁直接叫消極之鬼2 Come on 咧。繼續留意住我哋消極之鬼同埋 Good Show 級嘅 IG、Facebook 嗰啲啦。